我好中意同佢嬲佢講歐丁平，一講咧即刻軟晒㗎啦。但係當然唔夠同佢講佢兩個女，佢就真係唉嗰個阿媽個樣就出晒嚟，奴隸樣出咗嚟，出晒嚟，真係亞四樣啊！亞四樣啊，直情嗱嗱聲就生咯喎，係嘛？因為其實我哋都唔細啦，即係如果想要個家庭，其實我當其時反而有一個顧慮嘅，驚自己生唔到啊！因為之前又有顧慮，自己驚自己冇孤獨終老啊！有結婚有個伴啊，又驚生唔到啊咁樣。咁啊，如果冇咁啊點咧？其實我同歐丁平講過嘅，你咁想有個家庭，咁如果我生唔到，好似令你好失望喎。咁歐丁平都好感動我講話，我哋兩個人都係一個家庭嚟。即係呢句説話，我當其時真係好感動我嘅。咁 anyway， 咁啊好感恩就即係好快就有咗個大女啦。哇！我哋兩個直情好似係老蚌生珠咁啊！唔係直情好似係。嗱，你自己講啊！真係開心到咧，嗰種感，你知唔知啊？特登走去日本買嗰啲 BB 衫啊，所有嘅嘢飛去日本買啊！唉，我第二個女就喺灣仔街市買嘅啫，啲衫。你知你生嗰個，你知我唔使咁緊張㗎嘛？冇錯，第一個一定係咁㗎啦。咁咧，真係好開心，好感恩，即刻有個大女啦。我覺得兒女啦，即係聖經講兒女係神俾我哋嘅福氣嚟嘅。即係我喺佢哋嘅身上，我自己學咗好多嘢。小朋友令到我覺得我要放棄好多自己幾十年嚟唔捨得抌嘅壞習慣。例如咧？例如係對人啦、忍耐啊，同埋寬容啊、kind 啊呢啲啦。因為我所有嘅我以前好得意，我一個人嘅時候，我好係喺自己嘅世界裏邊嘅。即係我覺得我做乜嘢嘢係我自己 suffer 啫嘛，得罪咗人咧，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啊。I don't care， 成日都係咁樣諗嘅。但係當你有咗小朋友嗰陣時候咧，呢啲所有唔好嘅嘢咧，就好似一個包袱咁樣俾咗佢下一代嘅。我嘅尖叫，我就可以睇到我個女嘅尖叫；我嘅急躁，我又見到我個女嘅急躁。我嘅所有我唔好嘅嘢，全部都好成套好完整嘅過落下一代。所以咧，我睇見佢哋咧，我唔忍心啊！我覺得我哋做爸爸媽媽唔係要俾幾多錢留俾佢哋啊，而係好嘅 qualities 啊！我哋喺性格上裏邊有好嘅嘢要留俾佢，要栽培。呢個栽培就係由自己開始嘅。我突然間有一日發覺，我個大女不定嘅全日喺度尖叫，夠鐘啦！佢咁樣話，冇乜嘢啊，咩啊咁，哇嚇到我個女啊！點解你咁嘈嘅？跟住我自己反省一下，其實嗰個就係我嚟㗎，我好急㗎嘛，我唔想啊，我唔想俾呢啲嘢佢啊。跟住我就好即係當然我自己嘅基督徒，我求神俾我睇到啦。每一次即係每一日裏邊，我係咁樣嘅時候俾我睇到啦。咁睇到嘅時候就真係咬你又好，搣大髀又好，忍耐，唔好再咁急躁，就係咁樣。隔咗一段時間，我發覺我屋企靜翻好多，因為我女冇乜呢啲聲，好好嘅，即係同個女一齊。其實唔係，我覺得做父母唔係淨係教小朋友，係先教咗自己啊。個個父母都有好多問題，係需要真係要坐喺度靜靜地諗下，點樣去改變自己，然後留翻啲好嘅嘢俾下一代，俾啲細路。呢個係我到今日都仲不斷喺度學啊！即係你話演技啊嚇，即係熟讀劇本準時咧，都已經係可以拿捏到一啲。你話做父母咧，其實真係永遠冇辦法可以熟讀到冇劇本嘅，冇劇本。你係一個咁要求高嘅人，對於你兩個女，你係咪同樣係要咁要求高嘅對佢哋嘅未來？我講就唔係啦，我唔知我實質係唔係啦。你實際係，我想因為我啲朋友咧，身邊嘅朋友就話我對啲女咧就寬容好多嘅，所以我諗我係喺度 struggle 咯。我估我自己係成日都喺度 struggle 咯，就係譬如我兩個女，我大女咧對個性格咧有少少似我咧，就係佢讀書咧好對自己有要求嘅，佢成日同我講話。我要 straight A's， 我要科科都係 A， 咁佢一做唔到咧，佢自己好失落，好唔開心。佢又問我點睇，咁我就
成日同佢哋講話你盡咗能力就得㗎啦。我從來冇要求過你係 straight A's。總之你覺得你已經盡力嘅話，就算嗰科係 C 係 D， 你已經盡力嘅話，我覺得冇問題嘅。但係咧好笑嘅喎，我大女仍然過唔到自己，但係我個細女咧 C and D 有 B 咧，佢已經自己好開心啦。到我問佢妹妹啊，你好似冇 A 喎，係咪有困難？使唔使媽咪幫你揾啲補習？需要即係幫一幫你手咧？你估佢點答我？佢話我盡咗力㗎啦，媽咪。佢答翻我話要求嘅嘢，佢對自己冇乜要求嘅。總之咧，合格又升到班，咁佢就話媽咪我盡咗力㗎啦。佢就反而佢咧嗰啲 energy 咧，佢嘅時間咧就擺多啲喺係同人嘅關係裏邊啊，去玩啊、唱歌啊、開心啊、享受人生啊，佢就好似係另一類人嚟嘅。你同歐丁平之間點樣去平衡？即係你哋兩個邊個紅面邊個白面啊？會唔會為咗兩個小朋友，你就算你咁仰慕歐丁平，咁愛佢，都會嗌交咧？我同我老公真係即係經歷好多正常夫婦經歷嘅嘢，點會唔嗌交啫？我咁嘅性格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同人嗌交嘅，我又唔同佢嗌交，你都唔信啦，係你啦。咁邊個贏？有冇贏輸嘅咧？好難咁樣講嘅，即係我諗我哋初結婚嗰陣時候，我就好想要做贏嗰個，我覺得做贏嗰個贏咗之後咧，以後咧你就唔會take advantage of 我嘅，我咁樣諗嘅。但係到而家咧，我已經唔係咁樣諗㗎啦。而家我會覺得贏輸唔重要，係關係重要。因為我哋唔會因為一個嗌交而佢會為我改變，或者我會為佢改變，只係生活嚟嘅啫，生活嘅一部分嚟。我接納咗佢係咁，我估佢都接納咗我係咁。好嬲嘅，大家都仍然好嬲嘅嗌交嗰陣時候。但係可以咧，即係我自己咧，因為我嘅信仰咧，幫到我好多。你可以見到我呢1分鐘同佢嗌交，嗌到面紅耳熱都好，執着咗自己一啲好嘢，我放過唔到佢，點樣都好，我可以下一個鐘頭咧完全冇事咁。喺呢個鐘頭裏邊，佢睇唔到我嘅 struggle。其實我喺呢個鐘頭裏邊，我係做咗好多嘢，不斷咁同神講：我放棄啦，我放棄啦，我頂唔順啦咁樣。你搞掂我啦，你搞掂我啦！我係喺呢個鐘頭裏邊經歷神好多嘅改造，不斷嘅改造。話俾我聽，你冇得放棄，亦都唔係改變佢。我其實每一次喺呢個鐘頭裏邊，我都係叫神改變佢嘅。喂，你搞掂佢啦，我頂佢唔順啦。咁神就每次都話俾我聽，我而家要搞掂係你。佢就每一次都話俾我聽，你而家唔使諗咁多啦，你去過去同佢好返先啦。你要做，話俾自己聽，你係下把嗰個人。咁我梗係唔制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又會求第二樣嘢，就係你俾我唔好嬲先啦，我行唔到過去噶嘛。咁佢話你一行出去你就冇噶啦，但係你要肯行出去，但係就次次都係咁。我只要話好，我聽你講，我一行，哎呀，嗰1分鐘就冇晒啦。咁我就行埋去，仲要想喊晒，咁想話俾佢聽，你原諒我啦咁。我諗佢都覺得我係癲癲地嘅，即係點解1個鐘頭前或者係琴晚佢仲同我撐得咁行？第二朝早佢若無其事咁打電話俾我，然後就老公啊，我哋而家去邊啊咁樣。佢睇唔到我中間個掙扎，我亦都冇到今日我都冇有勇氣同佢講啊，因為我估我同佢講嘅時候，佢都會話：誒，你知你啦，係咁噶啦，你啲性格。但係佢睇唔到我中間裏邊嗰個。冷笑一聲嗰啲啦，你知道歐丁平又唔多嘢講噶啦，係啊，冷笑一聲。嗱，我都熟佢嘅。係啊，咁行咗去啊！係啊，咁我又驚佢嗰個冷笑一聲，令到我放棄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第二次連肚都唔費自期啊！你再笑啊嘛，我唔講啦，咁樣樣。有冇咩嘈交啊？有屋企人錫咯，有爹哋媽咪，有其他屋企人係咪啊？